如果有人問你，你信耶穌㗎？你會點答？或者答案唔係淨係得信定係唔信？信耶穌其實係一個一生入邊持續改變嘅歷程，所以我會話我信緊。We are all faithing together。各位信緊嘅朋友仔，大家好，我係 Edith， 係信緊嘅主持人。今日咧，Gaga咧都喺我身邊一齊主持嘅。Hello， 大家好。咁今個月咧，我哋就會講一個好切身嘅 topic 啦，就係錢喎。咁唔知大家一諗起錢有咩感覺呢？ Gaga 你有咩感覺啊？哇，都幾緊要㗎，即係一諗起，可能有時都會諗，今個月應該要用啲咩夠唔夠使地方？係咯，都每個月都會諗一諗嘅。係都好正常嘅。但係無論我哋多唔多錢啦，夠唔夠錢使呢？我諗金錢或者財富其實都係我哋唔可能唔關注嘅嘢嚟嘅。但係我哋又係咪真係知道點樣去看待錢呢樣嘢呢？咁所以呢3集呢，我哋就想同大家一齊探討下關於一啲金錢嘅迷思啦，聖經裏邊對財富嘅教導啦，同埋一啲現實場景裏邊好實際嘅張力同埋建議嘅。咁不如我哋邀請咗今日嘅嘉賓出嚟先啦。今日我哋都比較特別啦，有2位嘉賓，一如以往呢，阿 Paul 都會喺我哋中間同我哋一齊分享啦。Hello， 大家好。咁另外我哋仲邀請到一位特別嘉賓啦，佢係保險公司嘅區域總監啦，有17年嘅理財顧問經驗，同時咧佢都係 Aspire Church 嘅創辦人，佢係 Leo。Hello， 大家好，歡迎 Leo 同埋阿 Paul 喺我哋裏邊啦。事不宜遲啦，第一部分咧我就想我哋可以分享下關於金錢嘅迷思嘅。咁不如問下幾位啦，你覺得金錢重唔重要呢？其實我諗都冇人話唔重要嘅。即係當然可能作為信徒或者可能傳道人，有時可能會容易啲諗得太清高，即係覺得好似唔重要。但係其實你實際上你真係需要用錢啊，同埋你真係需要去管理好啲財富咯。咁所以我諗冇人會話係唔重要嘅。係咁，另外2位，你覺得錢或者金錢對於你自己嚟講，你會睇得有幾重要呢？我會希望有足夠嘅錢去做到一啲需要做，或者有時都做啲想做嘅嘢咯，咁樣咁所以都重要嘅，即係除非你冇嘢需要做或者冇嘢想做嘅啫，咁啊可能最切身就係當你即係譬如人生要有唔同階段啦，即係之後要結婚啊咁樣，咁都會諗好多錢嘅問題，咁所以一定有影響嘅，即係有幾多錢可能就做到幾多嘢咯，都有呢個方面嘅，即係會諗呢啲嘢咁。我都好同意喎。其實錢其實係一種代表嚟噶嘛，係代表我哋有冇一啲機會或者影響力去到做自己想做嘅嘢啊。無論係用喺自己身上定係身邊嘅人身上，咁呢啲影響力其實對每一個人都係重要嘅。係，我諗我哋都唔會質疑錢其實係重要嘅一樣嘢啦。咁我今日咧又想我哋可以從唔同嘅角度去探討多啲，其實除咗話我哋可以用錢嚟做到好多我哋想做嘅嘢之外，其實錢仲有啲乜嘢對我哋好實際嘅影響呢？而呢個 topic 我相信大家都唔會質疑，就係其實係好吊詭嘅，即係好少人會清楚咁拎出嚟台面傾嘅。就算可能你同你朋友，你都未必會成日講起啊，你有幾多錢啊？你今日夠唔夠使啊？即係好多呢啲嘢，我哋好似有個少少禁忌咁嘅。咁但係其實實際上點解會有呢啲好似好禁忌咁樣嘅感覺俾我哋呢？其實我哋實際上面會俾錢點樣影響我哋呢？咁你不如試下探討下入邊一啲唔同嘅層面啦。咁我都自己都睇咗一啲書係講金錢嘅心理學，入邊都有啲研究。咁睇下今日有冇機會同大家分享下一啲我睇咗覺得有趣嘅嘢啦。咁不如第一樣問下大家，我哋成日話講錢傷感情啊嘛。咁啊 Leo 你又做財務顧問，我諗都成日都要同人講起錢嘅。你覺得講錢係咪真係傷感情嘅咧？講錢傷感情，我諗個感覺咧就係，如果大家譬如食緊飯，食完飯要夾錢噶，即係如果一餐飯咧，明明可能成班 friend 出嚟食得太貴啊，又或者有啲人最近手頭緊咗啲啊，咁佢就可能喺度諗緊我應唔應該主動請大家食飯咧？應該夾錢咧？即係呢啲咧，可能就係如果冇夾到錢，又忘記咗 pay me 嗰個俾錢嗰個人，咁其實我應唔應該追佢咧？好實際係啦，咁呢啲我諗就係嗰種講錢傷感情啦，即係我應唔應該對於呢啲錢好着緊，去到問翻人拎啊或者咩？咁我諗呢種感覺咧，其實我哋生活上都成日遇到嘅，因為事實上我哋都唔想即係蝕底咗俾人啊，即係唔想大家咁努力賺完啲錢好似冇咗啊。咁呢啲我諗係好正常嘅。
咁我自己對住啲客戶啦，對住即係身邊好多人揾我哋理財嘅客，其實佢哋一樣有呢種擔憂，即係佢哋諗緊，我啲錢其實會唔會擺喺一啲地方會蝕咗啊？或者如果真係蝕咗嘅話，佢哋會有一種好質疑或者好唔開心嘅態度啊。咁呢啲可能就我哋真係都好客觀睇到呢。其實人一講到錢呢，就算本身係朋友都好呢，就會有張力啦。即係佢都會覺得，我信你，我先交啲錢俾你去打理去投資㗎，哪怕係蝕咗啲啲啦，可能佢都會覺得，就唔係我一開始預期咁樣。咁呢啲我諗我哋喺日常生活喺工作裏邊都會遇到啊。我另一啲諗到係，可能我就唔係話幫人打理啲錢咯。我諗起一啲經驗係，可能身邊有啲朋友佢都係會可能做生意，或者佢 provide 啲 service 等等啦。咁我覺得有時可能以前我年輕嘅時候，我覺得有 friend 做嗰樣嘢，咁我咪可以叫幫襯佢啦。咁但係後來有時我倒翻轉會諗就係，可能揾啲唔係 friend 嘅係會簡單啲，因為一去到有業務上嘅來往，其實可能因為係朋友關係。好似大家心理上，係咪我要俾啲 special offer 你呢？咁如果佢冇俾，我會唔會唔高興呢？又或者如果佢 provide 個 service 好似唔合我預期，我要講翻清楚個要求，又好似好尷尬。所以其實我覺得係困難嘅，即係我都唔係嗰啲可以好撇脱咁切割到。即係你如果嗰個人本身係朋友，而我同佢涉及一啲利益上嘅來往，其實我覺得本身都係好容易產生張力咯。阿 Paul 講呢一個層面咧，其實喺金錢心理學咧都有一個特別嘅理論係關於樣嘢。咁咧原來咧有一個叫金錢單行道定理啦。咁佢講緊我哋周遭咧就有兩種關係，一種咧就係感情關係，譬如好似你同你嘅朋友啦、情人啦、家人呢啲係感情關係嚟嘅，咁係靠感情去維繫噶啦。咁但係另外一種咧就係經濟關係，即係你同你嘅老闆啦、同事啦、合夥人啦或者買賣關係，其實咧就係即係一種經濟關係，咁係靠金錢去維持嘅。咁咩叫單行道咧？咁佢就話咧，如果你從感情關係轉為經濟關係咧，係好容易嘅。但係咧，如果你要從經濟關係轉翻去感情關係咧，就好難噶。咁所以頭先阿 Paul 講嗰個例子咧，其實我覺得就係反映咗呢一個定理啦。當我哋係朋友關係，一去翻經濟關係就變得好複雜啦。我哋就好難完全係講感情，亦都摻雜咗好多複雜嘅情感喺入邊咁樣咯。譬如你同你嘅朋友好 friend 咁樣，你想一齊，不如我哋一齊做生意啦咁，好多人都會想咁噶嘛，即係覺得我哋咁 friend 一定可以一齊即係做一件大事咁。但係咧，當你哋變咗做即係 partner 嘅關係之後咧，有啲時候咧個關係就變質啦，就開始咧難啲再一齊合作啦。你個關係就好似變咗經濟關係啦，咁你所以變翻純粹嘅朋友關係咧，其實就好難嘅。呢個我都好同意喎，即係實際上咧，去到呢個年紀咧，身邊好多 friend 係自己出嚟創業啊，會好想即係可能有啲係直情唔做嘢就出嚟同身邊啲 friend，可能係同翻啲大學同學、中學同學去夾份搞公司啊。咁但係我見好多例子咧，就係本身係好好朋友，但係一搞公司咧，就有好多嘢發生摩擦問題，最後可能要拆夥，甚至間公司都經營唔到落去咯。咁亦都朋友都未必有得做。咁啊，有時我哋都好現實，見到真係出嚟有合作啊，做生意咧，原來係會咁樣影響咗朋友關係咯。係，所以可能其實都唔關話friend 唔 friend 事，其實就係嗰個關係個本質係有少少重疊咗咁樣咯。咁另外有個研究都好得意嘅，即係佢喺2009年嘅時候，美國有個研究咧，就將啲唔識嘅人擺埋一齊傾偈啦，跟住咧就叫佢哋為對方個對話評分咁樣。咁佢做個分開嗰個實驗咧，有一部分人咧就單純地講下佢哋嘅體驗啊，一啲經驗相關嘅嘢。另外一啲人咧，佢哋就會喺個對話入邊講到關於錢嘅嘢。咁而個研究最後就發現咧，只要佢一提到錢嘅話咧，嗰個觀感咧就會低分咗噶啦。即係無論你係咪合作啊，或者你係咪同佢真係有利害關係都好咧，其實都只要一提及錢咧，個關係就已經開始有變化啦。咁我自己都覺得好得意，即係原來講錢傷感情可能係真嘅。喺呢個層面睇，即係我哋好似一提及錢咧，錢係好似無形中咧都影響咗我哋同人嘅關係咁樣咯。咁不如問下第二個啊，你會覺得自己係窮啊，定係有錢啊，定係啱啱好嘅咧？好難答，係少少難噶，上呢個 podcast 交代埋自己係咩人。
我講先啦，咁啊教會做傳道啦，叫做都係穩定嘅收入嚟嘅。咁坦白講，平時咧就即係唔會話使突咗啊，或者即係一定係有得儲到錢啊，咁甚至可以做啲儲蓄啊、投資啊咁樣一定有嘅。咁一有啲大事上嚟，譬如突然間要可能一定會有啦，可能睇醫生啊，又或者可能要結婚啊咁樣，咁呢啲就會變咗突然間好大嘅支出，咁就會覺得咦嗰期可能唔夠用，所以我覺得係。平時就冇乜嘢啦，咁我諗係一個穩定嘅收入，同埋自己都大概即係我都有嗰啲習慣嘅，寫低自己用過啲咩錢，咁所以每個月會睇一睇，咦大概用咗幾多，都係實際用咗幾多，同埋再比對翻，咦其實我可以做到幾多嘢咧之後咁樣，咁都有呢個習慣，咁所以都唔係太大問題嘅，即係就會覺得。又唔敢講，即係一定唔會覺得自己窮啦。咁但係都好老實講，喂，有多啲鬆動錢啦，我叫做咁啊，梗係會更加好咯。個諗法就係咁，即係比較保守。我聽到你嘅對於自己嘅財富嗰個感覺係點解係保守嘅？即意思係唔係可以好自信咁講話，我好充足有餘咁樣。係啦。咁另外兩位咧，會唔會稍為可以分享下？我覺得係真係睇下你同咩群體比嘅。即係如果放翻去香港入邊，我諗我自己都係，我又唔會特別話係窮，因為確實係比好多人係富足啦。但係又唔會將自己入落去有錢嗰班咯。當然，如果你話從全球比，我哋冇人夠膽話自己係窮啦。咁但係如果你話放翻香港，我諗我嘅感覺係可能有埋小朋友之後，可能諗嘅更加多啦。即係會期望啊，如果我有更加多，我可能可以為個小朋友 plan 得多啲，已經要諗到可能20年後。或者諗到好遠嘅，其實你諗到咁長遠嘅圖畫，其實你涉及個數字個金額係好大。咁但係有時停翻落嚟回望，其實咁多年嚟服侍，咁其實係足夠嘅，即係自己其實係又唔係叫啱啱好咯，即係基本上都係有餘係足夠。咁但係對於投射將來，咁可能會有種擔憂咯，即係有時不時會諗呢啲嘢嘅時候，但係停翻落嚟又確實唔係窮咯。但係又未去到話我有錢到係可以排除到一啲我會擔憂嘅地方咯。咁如果以你哋觀察啦，喺你哋身邊嘅人裏邊，係咪大部分嘅人都會覺得，如果我有多啲錢咧，我就會活得更加好啦，或者比較幸福咁樣？應該都係嘅。我諗每一個人都覺得多好過少啊。係冇刻意問嘅，不過有時同啲朋友傾偈，即係坦白講都會講下經濟啊，講下投資啊咁樣。大家都係好明顯地係想 strive for， 想去追求有更加多。咁我諗佢哋唔係為咗令到自己更加唔幸福，所以咁講咯。咁樣當然係咪一定係好明顯？即係我就諗緊點樣 measure 幸福咧？咁但係大家講嘅時候都係即係如果能夠有多啲 income 或者有收入 generate 到，咁係會開心啲。咁都幾明顯都睇到出嘅，係咯。我覺得有啲難嘅，其實呢個問題，因為有時你同啲 friend 傾開咧，我覺得總會遇到啲 case 咧。你聽佢講啊，佢唔夠啊，好 worry 啊。但係傾下傾下發覺，咦，其實佢成家人每個月收入唔低喎。咁但係你又好難評斷喎。但係你會有 question，即係佢覺得再多啲先幸福啲，係咪真係客觀成立咧？即係我覺得係有啲複雜嘅呢個問題。都固然係你好似越多係越好，咁但係其實幾多先叫夠？點解有啲人好似比我哋更加多，佢又好似唔係咁開心？我好難代嗰個人去答咯。但係我哋又會諗，其實佢咁樣諗啱唔啱咯？不如我又分享下頭先個問題呢，我都諗咗好耐，究竟自己係窮、富有定係叫啱啱好？跟住我覺得呢，無論用邊一個形容詞形容自己呢，我覺得都可以。就係正如啱啱阿 Paul 講呢，其實我係諗緊我同邊個人比緊。即係如果我即刻諗到嘅時候，因為我工作上呢都經歷過，即係由一開始 fresh grad， 即係啱啱出嚟做嘢，咁當然我就覺得嗰陣時嘅自己好窮啦。咁但係慢慢做落嘅時候呢，覺得自己都開始收入越嚟越高啦，都累積咗一定嘅財富啦，亦都可能買埋樓啦。咁有一刻就會覺得自己好富有啦，耶咁樣啦，人生勝利啦咁樣。咁但係呢，當你越識越多朋友，你身邊嘅人其實比你有錢嘅係好多，只係之前唔識佢哋，後尾開始識，開始覺得自己原來我好窮啊！即係嗰個境界，其實係慢慢發現自己呢，仲有好遠好遠先可以稱得上係富有。咁喺呢個狀態底下呢，我又有一期覺得自己真係好窮，跟住又翻去一個好搏命揾錢嘅狀態咁樣啦。咁跟住
去到某個位咧，又會覺得自己都有差唔多咯，我都覺得比一般人應該都叫有錢啦。又或者我哋喺好多人嘅定義咧，我可能去到一個位叫財務自由啦，跟住都會有一刻覺得自己應該係有錢啦啩，咁樣富有啦啩。咁但係咧，慢慢又再識得更多咧，已經財務自由嘅朋友，佢哋已經係可能身家咧係冇辦法，自己都數唔晒幾多嘅嗰啲朋友。咁慢慢你又會覺得，哇！我自己遠遠都未去到呢個境界喎，我覺得其實都仲係好窮啦咁樣。咁所以我發覺原來係一個不斷轉變緊嘅狀態，即係我自己覺得自己有冇錢呢？原來係一啲都唔客觀，係完全係嗰一刻我係同緊邊個比，嗰一刻究竟我喺度比緊啲乜嘢？咁呢一個就係我都反思緊係咁樣。咁所以答翻頭先個問題，係咪越多錢越好呢？咁我覺得 yes or no 啦，就係 yes 嘅時候就係話，如果你真係冇嘅時候，真係窮到冇錢開飯，係一般嘅需要都達唔到嘅時候，咁我當然係有錢啲係會好咗啦，解決咗一啲基礎嘅需要。但係呢，去到解決咗基礎需要之後呢，你就發覺無論如何再多嘅錢呢，都唔能夠再滿足到你更多，因為你會發現有更多嘅嘢你想做啊，更多嘅人會比你有錢啊，你就會發覺我係要繼續追，嗰種追呢，反而係令人咧會覺得我係好窮嘅，都幾唔開心嘅。所以呢種唔開心，睇下大家覺得係好定唔好啦。有啲人係因為咁樣而搞到好唔開心、好抑鬱或者好大壓力。咁呢啲嘅裏邊，我就覺得未必係越多越好啦。咁啊，可能去到某個位咧，都要諗下，其實係咪自己無啦啦走去俾一啲你唔需要俾嘅嘢咧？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我自己嘅心路歷程啦。Leo 講呢一個例子咧，我覺得係真係好 illustrate 到其實我哋人看待錢嗰個狀態啦。咁我自己即係睇書嘅時候咧，都有一個好得意嘅佢哋嘅發現咧，我都想分享下。咁咧佢哋就話咧，喺1978年嘅時候咧，即係美國證監會就發現啲 CEO 啲收入太高啦，比起嗰啲基層嘅員工咧係36倍咁多。但係去到93年嘅時候咧，直情係100幾倍，即係一個極大嘅貧富差距啦。咁所以咧，為咗令到呢啲 CEO 咧可以停止自肥咧，佢哋就諗咗個辦法，就係要求嗰啲上市公司咧喺個財務報告度公開嗰個 CEO 嘅薪金。咁佢諗法就係想嗰個 CEO 咧可以俾人公開咗個薪金，佢就會抑制啲啦，可能就唔好意思俾自己咁多錢。點知咧，當佢哋公布咗呢個條例之後咧，嗰啲 CEO 嘅薪金咧仲更加高咗，係去到300幾倍。我諗而家唔止啊。點解會咁呢？就係因為原來人咧真係會同自己更有錢嘅人去做比較啦。咁我哋上一個月都有講過幸福嗰個主題嘅時候，講到其實人係會同自己相近嘅人去作出比較，就會影響佢哋睇自己係幸唔幸福啦。咁所以嗰啲 CEO 咧，佢就淨係同其他公司嘅 CEO 比較，佢發現原來仲有其他 CEO 係咁有錢嘅，我真係太少人工啦咁。咁於是佢哋就不斷咁樣將自己嘅人工咧上調啦。咁而佢哋都係有權力嘅人，所以佢哋可以咁做啦。以至咧，其實最後去到300幾倍，佢都仲係覺得自己薪金太低咁樣。咁所以咧，呢個發現咧，佢就係講話，其實大部分嘅人咧會同比自己有錢嘅人咧去做比較嘅，所以咧就會覺得自己好似咧遠遠唔夠咁啦。咁頭先 Leo 嗰個例子都好反映到呢樣嘢咁樣。咁而亦都有啲研究發現，其實有錢係咪真係會令我哋幸福啲呢？咁嗰啲研究裏邊咧都會發覺係真係有一定程度，佢會令你可以充足啲啦，幸福少少。但係嗰個嘅影響咧，其實冇想象中咁大嘅。即係好似你諗下，我哋而家其實比40年前嘅人咧係富裕好多嘅，但係咧我哋嘅幸福感係咪真係比40年前嘅人多好多呢？其實可能唔係嘅，即係冇咁大分別嘅。咁反而係我哋去同咩人比較呢？係直接影響緊我哋嘅幸福感咯。反而我喺度諗呢，可能我哋比40年前係更加難幸福咯。因為譬如而家我哋用社交平台呢，人哋都將自己嘅幸福包裝擺上 IG 啊，擺上唔同嘅平台，容易咗去到俾一啲即係明明人哋未必係咁幸福，但係人哋擺上 IG 嘅嘢好幸福，就令到你覺得其實點解佢可以去歐洲玩到咁開心啊？點解我喺度咁慘？反而呢啲比較呢，我覺得可能仲難幸福咗添，係啦，比40年前啦。係啊，呢個好真實啊！即係因為而家社交媒體對我哋嘅影響實在係太大啦，我哋冇辦法揞住隻眼唔知咯。但係以前啲人自己喺自己村落嘅啫嘛，佢唔會有太多數據或者知道其他人會成點，反而佢哋係更加寫意嘅咯。咁我又想分享多一個關於金錢嘅觀念啦。
咁原來咧金錢咧佢唔一定係帶嚟正面嗰種幸福感好多，但係咧佢有另一個作用就係令到我哋止痛啊。有一個實驗咧佢好特別嘅，佢就將兩班人咧就分開，一班人咧就俾佢哋去數錢，即係俾啲現金佢哋數。另外一班人咧就俾啲紙佢哋，叫佢哋數下，佢哋咧就話啊，想睇下你哋啲手指靈唔靈活咁樣啦。咁跟住之後數完之後咧，就叫佢哋擺隻手入去50度嘅水入邊啦。咁佢哋就發覺咧，數完錢嗰啲人咧，佢哋覺得擺喺50度嘅水咧係一啲都唔痛，但係咧數紙嗰啲人咧，佢哋就係會有痛楚嘅感覺。咁然後亦都有其他實驗咧，其實都係證明類似嘅結果，就係原來咧只要接觸個錢咧，你係會減少痛楚嘅。咁咧我就覺得好得意啦，即係原來好多嘅呢啲研究啦，金錢心理學嘅嗰啲嘅學者咧都會發現錢咧其實好似止痛藥嘅作用咁樣咯。止痛藥係點咧？止痛藥其實就好似有啲嘅心理學家都會特別形容係好似毒品咁啊。因為我自己都會覺得咧，如果一樣嘢可以即時令你止痛嘅話咧，其實你係極容易上癮嘅，因為你可以即係令你即時逃離嗰個痛楚咯。你哋自己有冇經驗過咁樣嘅處境咧？即係身邊嘅人喺一啲好困難嘅狀況，佢哋可能會特別係一啲失去咗一啲重要嘅親人啦，或者一啲重要嘅關係冇安全感嘅人嘅時候咧，嗰啲研究都會發現咧，佢哋係特別去依賴物質嘅需要嘅。好有趣喎，呢個研究。係啊，佢真係幾有趣嘅。我會咁諗咯，即係我覺得其實好多嘢都係可以對個人有一種正面嘅滿足同安慰作用嘅，即係好似嗰個研究佢數錢同數紙，咁當然個 comparison 好大啦，即係會唔會可能俾佢打下機，可能佢浸落去都冇咁痛，即係當然佢係想直接 compare 錢，咁我覺得好正常地，錢本身我理解係一個你用嚟交換，如果你假設佢係一個交換各樣嘢嘅一個系統咁你唔開心，可能你食餐飯，咁你可能即刻都開心翻。咁我都諗起嚟我自己個人經驗咧，我諗翻起可能再拉遠啲，可能係中學嘅時候，可能零用錢都唔係好多啦。可能你話我要買罐汽水都要諗嘅，呢度5蚊雞，咁好多。但係可能我去到可能做咗嘢之後，我突然間意識到就係而家我呢一刻我唔係話要食啲好貴嘅嘢，但係我要隨時用食物去滿足自己。其實我係冇金錢上嘅限制。咁我就發覺有另一個難題啦，就係你會唔會食太多咧？我唔開心，我唔可以食個炸雞，飲個汽水。咁我覺得其實個挑戰喺度咯，即係我覺得你金錢又好，或者其他物質嘅嘢，確實佢係對我哋係有種嘅，佢真係有一個 enjoyment，我哋覺得係開心。咁但係如果我係用佢嚟蓋掩咗啲問題，可能同時又會衍生其他問題。同埋你話食完之後，可能嗰一排你係咪特別開心滿足咧？其實可能又唔係咯。係咯，我都會認同阿 Paul 講，其實啱啱提到金錢係交易嘅系統咁樣啦。點解啲人會咁追求金錢，或者好似當佢係一個毒品咁樣去追呢？咁其實當然佢可以換到好多嘢，而我慢慢覺得除咗係物質主義嗰種，我真係換到一個實體嘅享受或者食餐飯，其實佢慢慢變成一個身份象徵，係一個社會地位。譬如你可能去拜年，又或者去飲嘅時候，啲親戚第一句都會問你做緊乜嘢啊？你份工點啊？升職未啊？其實佢背後嘅邏輯都係代表緊啊，你而家揾嘅錢有幾多呢？即係你會唔會又升咗職加人工啊？你揾唔揾到食啊？喺嗰一種嘅問題嘅背後呢，其實就係反映緊呢：你揾越多錢啊，你份工呢越好，你越喺社會裏邊呢，其實有個地位喺度。所以我身邊係識好多啱啱出嚟做嘢嘅朋友咧，其實佢哋揾嗰份工咧，除咗 exactly 係出幾多糧俾佢咧，可能就要諗埋呢份工，我身邊嘅人會點睇我做呢份工咧？會覺得我做呢份工係型唔型嘅咧？係喺朋友眼中佢哋會唔會羨慕嘅咧？而背後咧，其實都仲有一啲人咧，佢哋係唔係好介意，即係其實享受用啲錢嚟買啲乜嘢？佢純粹真係好想追呢一種。我要繼續升職，我繼續要揾多啲錢，因為咁樣係一個好有型嘅事啦。我身邊嘅人就會好羨慕我啦。所以我慢慢發覺有好多人呢，其實佢係真係好 enjoy 呢一種，我揾得越多，喺朋友嘅眼中，我份工越揾到錢，我就係一個越好嘅人。咁呢一種嘅感覺呢，其實我覺得係仲超越埋嗰個物質主義添，係用咗錢呢作為佢一個身份價值嘅認同，係俾朋友去羨慕同埋尊重咁樣咯。
係啊，我都有個朋友咧，佢唔係咁中意買嘢，但係佢好中意睇住自己嗰個銀行戶口有幾多個零咯。係啊，呢一種止痛效果嘅作用，通常都係會好快就會消逝，然之後你就會不斷咁樣用其他嘢去再填補啦。咁我諗，即係無論係乜嘢都好啦，無論係錢定係打機定係其他令我哋容易上癮嘅嘢，其實我哋都要特別去注意啦。咁樣，咁我哋頭先就講咗好多關於其實錢喺我哋日常生活裏邊帶俾我哋嘅影響啦，又或者其實係咪真係越多越好呢？都唔係咁容易答喎。咁我哋不如下一部分呢，我哋就翻去講下聖經入邊其實點樣去教導我哋嘅呢？好多時會聽到好多嘅教導係關於唔好侍奉馬門，即係錢啦。咁係咪即係我哋都要好似做一個窮人呢？定係點呢？咁我諗我哋都想翻去我哋嘅信仰入邊去看待金錢同我哋嘅關係嘅。下一集呢 Leo 同阿 Paul 咧都會喺我哋中間繼續同我哋探討下關於呢啲聖經入邊嘅財富觀念嘅。咁我哋今集就去到呢度啦，我哋下一集再見，拜拜。拜拜。拜。